淘賽大熱，暫時係11。黃琪舉。 好，你一開閘嘅時候，聖托里尼快閘啊，中間淺藍衫新力都快閘啊，外邊有紅利啦，中間第4位運來五寶啦，外邊係3強啊，中檔位置啡色衫仲有起眼光，外邊紅眼罩黃黃地色衫仲有知道長勝啊，後邊5匹馬啦，領航破浪就金匯千歲，尾3係連冠王啊，後邊嗰隊啦，黃衫內欄呢有起旺區啦，響佢出邊係維港激流嚟噶，好啦，過咗呢個800米段處啦，前面放嘅馬呢就係嗰隻有紅利嚟噶，3強響佢外邊啊，第3位中檔就係新力啦。 出邊呢仲有運來五寶啊，內欄第5就聖托里尼啦，第6位起眼光啊，後邊嘅話領航破浪呢就內欄咁啊淺藍衫嗰匹啊，出邊有知道長勝尾4連冠王啊，後邊3隻起旺區黃衫內欄尾3啊，維港激流尾子暫時殿後係金匯千歲嚟嘅，好啦轉彎入直路啦，係威係勢有紅利呢，接嚟咗一個身位先啊，咁啊見到中間位置啦，3強追啦，運來五寶追啦，攝入邊上係新力啊，外邊追上嚟嘅馬仲係起眼光啦，最出嗰邊啊都有2隻啊，起旺區同埋連冠王啊，最後100零米啦，透出嘅馬係運來五寶啊，外邊追上嚟有起眼光，最出係連冠王喎，中間呢仲係起旺區，接近咗啲外邊冚上嚟，呢隻連冠王啊，贏出呢場賽事啊，力壓埋邊嗰隻起旺區，咁啊至於第3名嘅馬呢，噏上噏落喎。 起眼光就啡色衫，埋邊紅衫黃帽就運來五寶。結果今場賽事嚟咗一個大變身，嚟香港跑第2次啫喎。呢隻連冠王外邊冚晒，起旺區第2、第3呢好近喎，埋邊啊運來五寶，出邊起眼光。